放心喎，有我陪你逛。你做咩啊？唔相信我啊？保證流程一模一樣啊！做咩出站啊？一般唔係遲到半個鐘嘅咩？咁晚出嚟做咩啊？唔啱規矩嘅。點你又想呢個背脊快啲單出嚟啊！快啲行咁耐不如整翻杯清爽檸檬茶解暑先咧。最近鄰里強勢回歸咗泰綠手打檸檬茶，採用咗新鮮檸檬同東南亞風味綠茶底形成嘅泰式獨特風味，非常之清爽解滯啊！哇！一啖提神醒我好正啊！係咧，因為配有泰綠啊，幾得意啊！快買翻俾你男朋友啦！屌個男朋友咁識條鐵咩？使買俾佢啊！走啊，行街！可以喎。屌，你氣質都唔襯嘅。走走。我想食呢個，你俾住先啦。呢個佢超好食啊！你去點啊？我就 A 翻俾你啊！嚟啊，把今日嘅錢 A 俾我。今日一般都係第二日俾錢嘅。咁我咧？你第二日去到半份鐘咯。啊！屌你達文犀利啊你！等一陣，幫我拎住。做咩啊？